睇，呢啲係私人住宅樓嚟㗎，個門口擺到企窩啲雕刻木頭啦。唉，一棵咁靚㗎木棉花樹啦。咁我就冇好大嘅精力嚟同拍片啊，真係。唉，你知啊，做嘢都做到成個人都散晒，唔係咁容易做啊，係咪先？哇！嗰棵唔知叫咩花，好靚啊！嗰啲私家地方啊，唉，真係隨便拍一拍，唔可以入人哋啲私家地方嚟啊，未經同意啊！好靚啊！嗰棵花係咪先？黑白白，啲種到好多啲蟲啊！哇！啲花啲花冇都好靚啊，係咪好靚啊？呢啲私家地方啊，啲花係咪好靚啊？呢幾棵，哇！真係好靚啊！咁多玫瑰花，係咪先？白白嗰啲羅漢松啊，係啊，啲蟲仔好靚啊，種到係咪先？哇！呢棵先夠靚，呢棵先至型啊！係啊，白白種到啲羅漢松，哇！呢棵嘢從頭打到落腳啊！係啊，白白啲傑作嚟啊！真係幾靚啊！呢棵嘢幾十歲啊！呢棵嘢，唔係簡單嘅，係咪先？個主人真係好幾靚啊，係咪先？幾靚啊！真係太靚啦！好啦，咁啊拍到呢度啊，啲花好靚開到，哇！呢棵仲靚啊，呢棵呢棵同開得仲靚呢啲，哇！太靚啦，太靚啦，係啊，係咪先？同你影翻個相先啦。呢個太靚。哇！咁濃啊你。陳金蓮。真係太靚啦，係咪？係。